飲嘅。Hello， 大家好，我係 Jimmy 啊。咁啱啱咧，我哋就喺日本度翻嚟香港，啱啱落機冇耐嘅啫。咁我就急不及待已經係想拍呢個戰利品俾大家睇，因為咧我要將啲戰利品咧擺翻好屋企咧，咁我就無謂擺完之後再拎翻出嚟啦，所以就而家即刻拍俾大家睇先。先睇第一樣，咁我哋咧就喺日本行咗富士山啦，咁我就好白痴啊，冇搽到任何防曬，咁就上咗去差唔多海拔唔知幾多米咁樣，直接俾曬人曬到塊面燶晒，隻手甩晒皮，見唔見到？係啦，但係咧喺日本度咧，藥妝店俾我揾到一樣好好用嘅嘢，就係呢個曼秀雷敦嘅曬後嘅修復嘢啦。咁就我搽完之後咧，搽咗第3日已經係好咗好多啦。見唔見到我之前咧喺 Instagram 或者 Facebook 咧度放到張相咧，放到曬到成個乳豬咁樣甩晒皮、紅晒、傷晒。咁而家我搽咗幾日之後都好翻好多啦。隻手係最傷嘅，係曬到甩晒皮，就係呢一隻。搽完第一日，你會覺得好似有陣嘢包住咗你，保護住你皮膚咁啊。第二日就開始見到佢有啲皮開始甩出嚟啦。第3日啲皮已經係甩緊出嚟㗎啦，同埋通常曬完第1日都係好痛㗎嘛，第2日都好痛㗎嘛。我都有啲好痛，但係第3日開始已經係唔痛，同埋消腫咗好多㗎啦。我就係靠呢支啊，呢支好似圍翻港紙50零60蚊嘅咋。我已經買咗2-3支擺屋企，因為呢個夏天我將會不停咁樣去曬太陽，所以買定1-2支喺屋企開門口啦，係好用㗎。大家快啲去買呢個曬傷咗之後。第二樣呢都係關於講下護膚先啦，講開護膚就係呢一隻好多人都識嘅洗面膏，係啦。全部都係藥妝店買嘅，呢個圍翻港紙咧就29蚊一支嘅啫。我印象中喺香港嘅萬寧買係43個幾嘅，你就算用晒所有 discount 你都係過40蚊嘅。咁呢個喺日本買29蚊咋。同埋咧嗱，講個 tips 俾大家聽。如果你藥妝店買咧，你留意下佢擺藥妝店門口嘅，通常都有啲好優惠嘅 package 啦，咁嘅 package 唔係 package 係 packing 嘅，係啦。咁好似我咁，今次咧我喺門口買咗呢2支先，呢2支咧就係有呢個貪小便宜啦，有呢個sample 咁樣黐喺度送俾你嘅。跟住另外咧就買呢2支，呢2支冇咩啊嘛，冇黏住噶嘛，但係包住咗嘅。跟住另外再送多一支同牌子嘅去角質偏寧嘅嘢，咁樣為之一袋，價錢都係一模一樣嘅。咁點解唔買啲有 sample 送俾你嘅呢？係咪？咁所以大家記得去藥妝店嘅話，留意下擺喺門口嗰啲優惠裝先。先後如果冇嘅，先至入去睇。咁通常都會有意外嘅驚喜㗎。咁我就買咗呢4支洗面膏啦。咁呢4支洗面膏就好多人都有用㗎啦，我自己用過都好好嘅，無論係邊隻。呢一隻綠色呢，就係海底泥，咁就深層清潔嘅，咁我用完就會乾咗少少嘅，但係清潔力係非常之高。跟住我而家用緊呢隻就係粉紅色嘅白泥啦，白泥我自己用完就好啱自己用嘅，皮膚係白咗同埋幼細咗少少嘅。藍色就寫住藥用啦，咁就有暗瘡嘅時用嘅。我用有一排我又係咁爆瘡爆到好犀利。擺得好犀利嘅，擺得好犀利，咁就用完就好一啲啦，但唔可以話係絕對好晒嘅，但係舒緩到呢啲暗瘡嘅。黃色我就洗完就唔會話有壞嘅效果咯，但係亦都唔會話有好好嘅效果咯，但係我都會 keep 住我嚟開門口嘅。咁用晒啲新節物可以用呢支做洗面膏啦，係咪先？好 OK。咁偏寧我就未用啦，咁我就因為好似我都係第一次用佢呢一隻牌子嘅偏寧，咁我用完時候好唔好先？如果好嘅，我就會喺日本嗰邊再攞貨再入貨，因為佢出咗隻洗顏粉嘅，咁我覺得唔好用，買咗用咗呢啲先啦，係咪先？買咁多翻嚟邊用得晒咧？OK， 講完洗面膏之後就呢個喺富士山買咗個河童嘅面膜啦，我未敷㗎，但係覺得好頂癮啊！因為我見好多都有，譬如有小丸子啊，有叮當嗰啲，好多人都敷過啦，我未見過有河童啊，咁我就買翻嚟，到時我敷嘅話，影張相再放上 Facebook 嗰啲俾大家睇下啦，係咪真係咁頂癮啊？佢呢個係喊緊嘅河童嚟㗎，應該好醜啩。跟住另外 Teresa 同文明都買咗一個，另外嗰啲我唔記得咗係咩嚟嘅，就係冇見過嘅，冇見過有人喺敷過嘅貼過上網嘅，咁我就到時叫佢哋敷完之後再影相俾大家睇啦。OK， 面膜完之後呢，就係休足時間，休足時間唔使講啦，呢啲去到日本必買嘅啦，企完隻腳黐嗰晚
吃完嗰晚瞓覺瞓得好舒服，第二日隻腳真係冇咁攰嘅。我就係因為行富士山帶咗兩排救咗我命，咁你可想而知嗰個威力有幾大啦。點解嘅休足時間？OK， 講完休足時間之後就講食落肚㗎啦，食落肚就係呢個Hitroshi 美白丸，唔多講㗎啦。之前喺日本戰利喺大阪戰利品嗰度都講過㗎啦。然之後就呢個喺Starbucks 度買嘅就係呢個綠茶嘅 latte 咁嘅嘢啦。我幫朋友買嘅，佢圍翻港紙55蚊有一盒啦，一盒裏邊有5包，好飲嘅。你圍翻都係10蚊包啫，你喺 Starbucks 度買杯嘢都唔止咁嘅價錢啦，係咪？咁我朋友一口氣攞大落咗4包，咁你可想而知都應該唔差啦，幾好飲啦，係咪 ？Sky Water Zero 係啦。呢一個呢，咁就我上富士山呢，就買咗一包咁嘅 packing 飲啦，咁樣佢一包裏邊有2細包嘅，咁一包裏邊可以開到1列水，咁我就上富士山呢，就買咗2包，咁啊打水飲。佢一包真係要開1列，你千祈唔好開得少，因為真係好濃縮，好甜。但係唔知點解佢講到明係冇糖，但唔知點解佢咁甜啦。但係飲完之後呢，就真係補充得啲水分好好嘅，同埋飲完之後唔口渴㗎。同埋你知啦，上到咁熱嘅天氣，口淡淡咁樣，你有翻啲甜嘅嘢補充翻，咁樣個人都會精神啲噶嘛。呢個又係其中一個喺富士山救到我命嘅嘢，記得係 Sky Water， 佢呢個係荔枝味，咁仲有個藍莓味同埋一個原味嘅，藍莓味都好飲嘅，原味我哋未飲過。咁如果大家去譬如做開運動嗰啲都買翻包嚟飲下啦，我覺得 OK 嘅。佢最緊要就係無糖啊嘛，佢個卡路里都係得7個卡路里啫，飲完都唔怕肥啦，係咪 OK 嘅呢個？喺邊買？好啦，之後就講完擺落肚嘅話，你就仲有一個好犀利呢個。如果你有睇開我 Facebook 或者 Instagram 嘅話，都知啦。呢兩個 UFO 嘅背面係超大個㗎，大過我個頭㗎。咁係點得嚟嘅呢？就係喺日本嗰啲夾公仔呢，咁樣夾翻嚟嘅。咁我有拍到片嘅，同埋遲啲會拍條試食片㗎啦。咁睇下一個咁大嘅杯面嗰度寫住有3個人份量嘅話，到底我食唔食得晒啦嚇？不過我自己喺香港食過 UFO 嘅杯面，咁就覺得佢都係麻麻地好味嘅啫。咁就睇下食唔食得晒啦。跟住就講開夾公仔，吞吞蛋黃菇呢個夾，再夾埋呢一個係 cushion 咁嘅嘢嘅，其實都幾多錢夾我就唔講啦，因為講出嚟你哋會覺得好敗家嘅，因為都用到唔少錢。但係我同我自己講，去日本係真係一定要夾公仔嘅，唔夾個公仔呢，我覺得我自己好似冇嚟過日本㗎嘛。咁所以每次嚟親日本，無論大阪又好東京又好，我都係一定會夾公仔嘅。之後就喺藥妝店仲買咗一個染髮劑啦，把聲沙沙地添。呢個染髮劑呢就係粉紅色，佢係泡泡嚟嘅。咁我就覺得呢隻色喺香港就冇乜幾可見到啦，咁就買翻嚟試下先。但唔知想唔想食嘅，但係我個頭通常都係泡泡嘅話呢，通常都係唔想食嘅。但係而家染到咁淺嘅話，我估應該會想食啩，就係趁佢咁淺所以染咯。唔知得唔得㗎？買咗翻嚟試下先嘅啫。之後就講去咗吉祥寺嘅 Titicaca 啦。Titicaca 係一間賣生系用品嘅鋪頭，無論男裝女裝都有嘅，但係男裝嘅比例係少啲嘅。咁就買咗呢2隻 CD 係啦。因為我對純音樂或者係啲好 relax 嘅音樂嘅話，都係有一種熱誠，有一種追求喺度嘅。我每次就會見到啲好吸引嘅純音樂或者輕音樂嘅話，我都會買呢2個就係因為我入到去聽到佢鋪頭播緊呢啲碟嘅歌，哇，覺得好舒服啊，成個人都好 relax 啊，咁啊，所以就買咗2隻，係有好多隻嘅。咁我見呢2隻嘅封面咧就幾吸引我冇聽過裏邊啲音樂，冇聽過裏邊啲歌。咁就所以買翻嚟試下先，係啦。跟住 Titicaca 之後咧，仲好嘥錢咁買咗個分享呢個背囊。佢呢個係喺裏邊鋪頭裏邊最大個其中一個背囊嚟嘅。咁為翻港紙大概好似係差唔多8嚿水嘅，但係真係好靚，你睇下側邊呢啲花，係咪個色個配搭真係好靚？行山嘅嘢買啲鮮豔啲嘅色嘅啦，但係當然都要唔捨得有呢啲好民族嘅花紋啦。咁呢個袋真係
冇得輸啊！所以我覺得幾貴我都要買翻嚟。最緊要係咩咧？就係個 size 夠大啊！係啦，呢個就係TT 卡卡買到嘅戰利品啦。然之後咧就係無印啦。無印買啲咩咧？無印買咗兩樣好無聊嘅嘢啦嚇，就係呢兩個咖啡。點解我會買佢咧？就係因為佢呢度寫住咧，係唔係啲寫住幅圖咧？佢就有呢個咧，可以攆喺個杯度嗰個叫鋁紙啊嘛，我成日想買好耐嘅，但我揾都揾唔到。咁我最終就買咗翻嚟啦。咁未試過飲嘅，但唔知好唔好，我真係貪佢張鋁紙。咁如果你第時去旅行嘅話，好似去北京咁，你坐24個鐘頭火車，咁我呢啲每日都要飲咖啡噶嘛，朝頭早唔飲個咖啡，我成日都好似成喪屍咁樣揩咗白粉咁樣迷迷糊糊咁樣，所以一定要飲咖啡嘅，有咖啡因喺度。咁呢啲咧就可以好方便咁樣一包咧就咁樣帶出嚟，又唔會話好麻煩，係又唔使特登去7-Eleven啊啲買一罐罐嗰啲飲，我覺得好好呢個。跟住就買咗咖啡啦，然之後就冇樣嘢都係買咗塊鏡，因為係咯，因為冇鏡用咧就唔簡單。喺香港嗰啲好女仔嗰啲鏡，全部都花哩碌啊，有冰冰啊，有 Hello Kitty 啊，有 Melody 咁樣。咁最終就冇買呢塊鏡翻嚟啦。跟住就喺100円店度買咗一樣好頂癮嘅嘢，即係呢個收鼻毛嘅，係啦。我買翻嚟玩嘅就係咁，通常因為你知啦，鼻毛如果你叉晒出嚟嘅話，其實都幾核突嘅一樣嘢嚟㗎嘛。因為之前我喺日本嗰陣時見到有個外國嘅女仔啊，女仔應該20零30歲㗎啦。哇！佢個鼻毛叉晒出嚟喎，係黑色，好長，係好核突。你諗下個女仔啲鼻毛叉出嚟，我嗰下就覺得咁樣喎，大佬，即係一種儀容嚟咯，我覺得唔可以冇嘅咯。咁就買咗呢一個啦。嗱，你睇下後邊幅圖。唔知得唔得咧？同埋佢咧呢個係唔會將你成條鼻毛扯出嚟嘅，因為你其實鼻毛對我哋嘅人體嚟講都幾重要噶嘛，佢係幫你阻隔一啲塵埃，防止你吸入個肺裏邊噶嘛。咁你冇理由一次過全部剪曬，或者係好似咁樣，好似咩日本有嚿嘢黐落個鼻個窿度，一扯晒鼻毛出嚟，好鬼痛嗰啲噶嘛。咁如果你個鼻冇晒鼻毛嘅話，唔得嘅，你吸晒啲污糟嘢落個肺度，到時有嗰啲咩肺積水啊，肺唔知乜鬼嘢塵嗰啲啦，咁唔得㗎嘛。呢個佢就會幫你剃少少，留翻靜少少喺度，咁就唔會同你剃晒，咁對個肺都健康啲。咁你買翻嚟試下啦，佢裏邊有個剃刀，有把梳咁嘅嘢㗎，係啦。OK， 跟住講完呢啲之後就仲有買咗藥妝店買咗2個香薰。點解買2盒咧？呢個因為我嫌佢太重啊，所以咧我喺日本咧抌咗另外邊個樽啊，係玻璃樽嚟嘅，好重，咁就留翻裏邊啲料就算啦。咁呢一個唔知咩牌子嚟嘅，但係喺日本咧好 hit 嘅，因為間間藥妝鋪頭咧都黏晒嗰啲海報啊，講晒聞嗰啲陣味，呢陣味係有少少似海洋加爽身粉嘅味，咁我自己覺得好舒服，好香，咁我就買咗2間翻嚟擺喺度。跟住仲有同牌子嘅一個噴身嘅香水啦，呢一個又係。佢係幫你消除到啲煙味啊，譬如你洗完衫好似咁，而家香港咁你落大雨，你啲衫你就算乾咗或者你冇得晾出去曬太陽嘅話咧，你擺喺室內裏邊乾咧會有陣噏味喺度噶嘛。咁你有時着上身好鬼臭一陣味，又難頂又攻鼻，咁我就會噴一啲呢啲噴上去啦，咁我就佢會清除到呢陣味。呢個都好香㗎，呢個就係佢寫住係白蘭花嘅味咯。咁我喺嗰度試噴嗰下真係好香，咁啊所以就買咗翻嚟啦。呢個好似圍翻港紙應該都係30零40蚊嘅啫。好啦，跟住講完香薰嘅嘢就講香水啦。仲有一個漏咗個，就係呢2個擺喺廁所用嘅香精咁嘅嘢啦。因為呢個點解會買？其實佢重都係有啲重嘅，但係我喺嗰度聞到嗰陣味咧，係呢隻海洋味，佢唔似出邊嗰啲海洋咁假，係咪？唔知咪叫假？總之呢一隻味聞得我好舒服。呢個圍翻港就好平啦，咩10幾蚊一盒就，我就買咗3盒翻嚟咯。我都水咗我都燒咗淋冰都買咗盒翻嚟用。我哋2個都對香薰呢樣嘢有一種情意結啊！我今次嚟日本咧，嘥咗好多錢喺邊咧？嘥得最多錢咧就係買香水。
咁就先講呢一個啦 ，Chanel 嘅呢個係呢個買咗好似港紙800幾蚊，咁係邊一隻咧？開俾大家睇下啦，等等就係呢一隻啦。呢個咧，我點解會買？我買香水其中一個即係我買香水一個要求啦，就係要清，唔可以要濃，係啦，因為一濃嘅話咧，我會頭痛啊，聞得太濃嘅香水，所以我買親嗰啲都係清香水嚟嘅。咁我就買呢一隻，呢一隻我唔記得咗叫咩味啦。唔識講啦，總之我嗰陣時噴嘅話就噴完好香啦，好舒服。同埋呢一隻咧，我嗰時喺鋪頭度噴啦，噴完之後第二日嗰件衫仲有一陣味喺度，咁我覺得佢嘅都幾 long lasting 啊！呢個800幾蚊係唔簡單嘅。Chanel 一支之後，第二支就係 Dior 買咗2支啊。呢一支細嘅咧，圍翻港紙就500幾蚊啦。呢一支咧就係、女仔用嘅，但我唔知點解我都會好中意呢陣味。呢陣咩味咧？就白蘭花嘅味。呢一個係我中學嗰陣時都已經係噴過㗎啦，揾咗好耐喺香港都揾唔到，卒之俾我喺日本度揾到，咁點可以唔買咧？係啦，同埋佢啱啱噴嗰下就會有少少濃，但係嗰啲出到街嘅話，你陣味一散，即係散咁啲啦，冇咁濃嘅話，好清香。你聞落去，你唔會覺得好女仔嘅，好中性嘅香水嚟㗎咯。跟住另外呢一個就男士香水嚟嘅。點解會買呢個咧？呢一個就係佢鋪頭裏邊咧有部 iPad 咁嘅嘢咧，俾你撳你自己心目中想要嗰陣香水味啦，跟住就會揀，譬如話你想要有個性啊、獨特啊、要清幽定話係濃郁啊咁樣嗰啲咧，跟住揀，佢最終彈咗3隻唔同嘅香水俾我揀，跟住揀咗咁我3隻都係噴啦，其中之前嗰2隻我就好唔中意嗰啲咁嘅好外國人嘅味，好濃啦，跟住最終我就揀咗呢一隻，呢一隻都係佢有介紹俾我嘅，佢呢一隻咧，哇，好清香啊！佢有少少青檸嘅味道嘅，係啦，青檸同埋好夏天、好summer feel 嘅感覺咯。佢呢個圍翻港紙好似係700幾蚊，係啦。但係逢係清香水嘅話咧，呢一隻我就覺得佢持久力就一般啫，但係佢陣味真係令我好舒服。我嗰時噴完係好似朝頭早去噴嘅，跟住下晝出咗身汗啦，大概到黃昏都身上仲有嗰少少味發出嚟啦，但係就唔會話冇上呢隻咁濃郁，係啦，真係冇咁勁咯，但都仲有陣味嘅，咁就可以再都 OK 啦，推薦大家買啦。如果大家中意啲好比較清新啲或者係夏天味啲嘅香水嘅話，Dior都係一個唔錯嘅牌子嚟㗎。跟住另外仲有呢個 Jo Malone 我買呢個咧就係好似圍翻港紙500幾日，係咯，我唔知佢係平喺日本買係平啲定貴啲咧，因為我已經冇理呢個問題啦，我就買咗呢一隻細支嘅500零蚊嘅啫，佢呢個就係牡丹嘅味嘅，同埋咧佢日本咧可以幫我刻個名喺個樽度，我唔知睇唔睇到咧，係啦，呢陣味佢有好多隻㗎嘛，Jo Malone嘅香水係人都識㗎啦，我唔多講㗎啦，係咯，我就揀咗呢隻，我覺得好啱我自己用嘅香水味，咁就買咗啦。即係大家唔好介意我講嘢有少少走地音啦，因為翻到嚟有啲開始唔好舒服，唔知係咪冷親啦，把聲好聞好沙，係啦。跟住另外就仲買咗最後呢2樣啦，應該係就係呢個喺激安度買嘅喇叭同埋耳筒。嗱，耳筒如果你有睇之前嗰啲迎風遊啊、大阪遊嗰啲都知，我去親日本都一定要買耳筒噶啦，都唔知點解嘅。但係我用耳筒咧就真係比較粗魯啲嘅，好快就壞，同埋有陣時咧你打晒劇噶嘛，我份人咧就好急躁啊，好敏陣嘅容易咋，即係解唔到我就開始問，喺度死扯爛扯嘅啦，跟住喺個心度係咁鬧，喺個嘴度喵咁樣，即係搭車你見到我咧喺度揾耳筒喺度鬧緊人嘅話，你唔好見怪，我都成日俾人鬧出嚟，俾阿 Teresa 啲鬧，你咩吟沉沉乜鬧乜鬼嘢咧，慢慢解咪得咯咁樣。跟住呢個就喇叭啦，就講下個喇叭俾大家睇，因為佢呢個喇叭咧做緊特價，佢原價好似係賣緊呢一個8000幾耶。
係啦，8000幾 yen 啦。跟住佢而家特價減到得翻2000幾 yen 咋，咁哇！我見佢平到咁多，我咪即刻買咯，唔理啦。得唔得？OK 喎，都。從頭用掉我多載的信仰。OK 啊，唔錯啊，係咪啊？係2000幾 yen 對我嚟講，我自己又對音響嗰方面冇話太多專業嘅知識咧，同埋冇乜要求嘅。咁我就覺得純粹個喇叭幾方便，同埋夠平，咁我就買咗翻嚟啦。咁大家可以去激安嗰度留意下，睇下啲咩特價啦。因為佢呢啲通常耳筒啊、喇叭嘅嘢，佢都成日都會做特價，佢次次去親我都有啊。咁知唔知點解鬼咁慢就買咗翻嚟啫嘛？OK， 講完喇叭之後就講下鞋啦。呢一個就係 Nike 嘅，喺 ABC Mark 嗰度買啦，就係 Nike 嘅。我唔記得咗呢個幾錢咯，好似圍翻港紙500零蚊、400零蚊，好似400零，400尾到500頭嘅就呢一對。咁啊，中意佢個藍色係咪好輕？真係好輕呢對鞋，輕到不得了啊！睇個底就咁樣嘢啦，係啦。佢有啲白色嘅花紋啦，側邊有個 logo， 藍色鞋帶咁樣。呢啲咧，咩嚟？藍色 OK。講到邊啊？係啦，呢有啲好似條布料咁嘅質地啦。咁如果落雨嘅話，我相信就唔可以着呢對鞋出街㗎啦。但係如果平時好天，我就因為貪佢夠輕啦，拎翻嚟唔使好重啊，咁就 OK 啊，買咗翻嚟啦。同埋佢藍色襯白色，藍色襯白色，我覺得呢隻色嘅配搭係真係冇得輸，真係好靚，兼且襯衫係最百搭嘅。係啦，買完一對輕嘅，講到重㗎啦。就係呢一對白色嘅 Timberland， 我記得好似港紙差唔多成800幾900蚊。我印象中佢好重嘅，但係 Timberland 我中意 Timberland 呢個牌子啲鞋，點解咧？就係佢夠硬淨啦，同埋白色。我喺日本ABC Mark 嗰度咧，我揾唔翻 Air Force 白色低筒嗰對鞋，嗰對波鞋啦，唔知係咪買晒？佢有嘅話都係得翻高筒我都有，兼且我喺第一轉嗰個盈豐人都買咗啦，但係我喺香港好少着，仲好乾淨，我冇理由買多一對高筒喺屋企咁白痴噶嘛，係咪先？咁我就轉買咗呢個 Timberland。咁佢都係純白色波鞋，係好易襯嘅，同埋佢 Timberland喺呢度有少少高度啊，可以壓到鞋，咁着完個人都高少少啦，同埋係有呢兩個白色頭，跟住就冇乜特別嘅，都係白色波鞋啦。係啦，咁今次嘅成日都想講大阪東京嘅戰利品咧，就係買咗咁多嘢啫。咁希望大家唔好介意啦，因為年頭先去完大阪，而家年中又去一轉日本，咁我要買嘅嘢都係大阪買晒啦，咁就咁轉，所以都冇乜嘢買，係純粹入翻少少貨咁樣啦，跟住係咁多啦。咁如果大家有啲咩問題嘅話，歡迎大家喺留言話俾我知啦。因為我都知道今次條片未必拍得好好，講得唔夠詳細嘅啦，因為聲又沙，個人又迷，搭完通宵機翻嚟，有咩留言話俾我知，或者有啲咩想知嘅話俾我聽，我會好詳細咁覆大家留言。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嘅，就俾個 like 我啦，同埋記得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如果可以嘅話 ，follow 埋我嘅 Instagram 同埋 Facebook， 同埋 share 俾你哋嘅 friend 睇啦，係啦，多謝晒你哋，我哋下次見啦，拜拜。I know I'll be strong, even no one knowing me. I'm so used to do this. Music makes me stay here. Never worry or be afraid of lonely. One day